Hello，我係蘿蔔啦。咁而喺呢一條片咧，我會同大家講一講關於 iOS 16一啲我近排用嘅功能啦。咁話說 iOS 16咧就喺今個禮拜度就出咗嚟啦。咁而我就 download 咗喺我部電話度嘅。我會同大家 go through 一啲我喺呢幾日啦，我呢幾日唔係話用咗好耐時間啦。咁不過用咗一啲我自己覺得體驗係幾好啦，同埋一啲我近排經常會用嘅一啲功能嘅。咁喺我講任何功能之前咧，我諗最中意嘅功能咧就係喺 WatchOS 入邊啦。咁就係全新嘅睡眠偵測啦。咁基本上咧，即係如果你有 Apple Watch 嘅話咧，呢個功能我覺得係真係幾好嘅，係可以睇到你更加多你睡眠嘅資料啦。咁我而家就喺個健康 App 入邊啦，你就會見到呢啲就係我呢幾日嗰啲數據啦，呢啲就係我所有嘅數據啦。我可以按週計啦、月啦、6個月啦。我係基本上咧由我諗2年前開始就開始大錶瞓覺啦，感覺其實係幾好嘅，因為其實即係唔會話好影響到我瞓啦，啲資料全部係羅列晒喺度嘅。咁你就會見到呢度啲顏色就好似相對多咗啦，即係多咗啲藍色啊、紅色啊。咁我可以逐個同大家講呢啲係咩啦。咁呢啲就係我以前睡眠偵測嘅資料啦。就係簡單話俾你聽，淺藍色咧就係你幾時瞓覺啦，深藍色就係你幾時醒咗啦。咁而我呢度後面咧就係我直接 download 咗個 software 開始嘅。我想俾大家睇一睇呢個啦，呢個好似瞓得耐啲，你就會見到係有紫色啦、藍色啦、淺藍同埋紅色嘅。咁我撳更多睡眠資料咧，佢就會話俾你聽每一個地方係代表啲咩嘅，即係清醒咗呢段時間、快速眼動期呢段時間、核心呢段時間，啲數據係全部顯示晒喺呢度咯。你會見到核心睡眠係最多啦，5個鐘頭40分鐘，睡眠質量啦之類嗰啲咯，我都測咗幾日啦。咁當然啦，你係用你 Apple Watch 去測啦，所以你 Apple Watch 入邊都見到呢啲資料嘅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功能啦，因為以前我發過 Apple Watch 嘅睡眠監測，你淨係見到一啲好簡單嘅數據啦，而呢個係一個我想要好耐嘅功能嚟嘅，即係知道更加多關於自己嘅睡眠質素啦。我喺健康 App 入邊可以睇到更加多嘅嘢咯。所以而家就加咗睡眠呢一樣啦。咁之後仲有幾個功能咧係只限 iOS 16嘅，其中一個咧就係一個搜尋嘅 icon 啦，喺你主畫面度，即係基本上呢度就係一個搜尋嘅 icon 啦。我篤入去咧，你就可以搜尋翻，好似我平時搜尋咯，即係你可以打字啊，係就好似以前咁嘅啫。咁不過你會見到呢度就有翻我之前搜尋過嘅一啲嘅記錄啦，即係呢啲就係我之前揾過嘅嘢啦。咁不過我發覺我呢段時間我揾嘅話，我都係即係喺度掃翻啦，咁就揾咯。仲有個 update 咧，就係你所有嘅通知咧，都係喺下低顯示嘅。以前咧，佢係喺即係基本上就會 show 晒喺你部電話上面嘅呢一欄度啦。咁不過而家佢就喺上面拉落嚟咯，就會見到翻更加多嘅嘢咯。仲有咧就係你可以一路打字一路去錄音啦。我近排係成日都用嘅，即係最主要都冇諗過自己會用得咁多啦。直至我發覺有啲字我係突然間有1、2個字我唔知點樣打啦，跟住我要用錄音嘅。咁不過錄音嗰陣時，我想一路錄音一路打字喎。咁所以呢個功能咧係可以隨時大派用場嘅。咁假設我唔知翻嚟呢個字點樣打啦，我就可以錄音啦。翻嚟，跟住我係可以一路打字，一路再講翻啦。你會見到而家呢個又係一次過 show 翻晒出嚟嘅。假設我想 delete 翻呢度有啲字啦，我就可以喺呢度 delete 咯。所以我覺得呢個功能其實真係幾好啦，因為你可以一路打字，一路再去講翻你要講嘅嘢啦。即係假設我覺得總有啲時候咧，我哋係有1、2個字唔識點樣打啦，我哋想一路打字，一路講翻，跟住又唔使撳嚟撳去啦，所以係真係好方便咯，我覺得。仲有一樣嘢就係可以睇翻你部電話嘅 iPhone 嘅電池嘅剩翻幾多電啦。其實呢個係一個我見啲人都好中意呢個功能啦。咁不過假設你要開嘅話咧，即係假設你冇睇過任何咩 YouTube 片啊，任何一啲教學嘅話咧，你首先去翻你 iPhone 嘅設定啦，你碌落去電池嗰一欄咧，跟住就有一個電池百分比嘅 option 嘅，你就可以選擇撳開啦。咁開咗之後咧，佢就會喺你嘅電話嘅右上角咧就顯示翻個電量咯。咁不過我自己其實熄咗嘅，因為我覺得即係好似唔係好容易見到啦。跟住我又要特登，我要即係假設要睇個電池嘅話，我要拎近對眼睇。而我發覺我唔係話非常之在意自己 iPhone 剩翻幾多電啦，因為發覺我就咁睇咧，我係就咁都見到大概電池剩翻幾多啦，我唔需要特登睇翻電量啦。即係假設你要睇翻幾多電嘅話，你又要睇到個數字幾多啦。即係就算你21% 定100%，佢都係滿晒嘅，個電個白色都係顯示翻。
咁所以我哋熄咗咯。咁不過見好多人都好中意呢個功能啦，我都見佢哋開咗啦。咁不過我自己就熄咗嘅，咁所以就係咁啦。仲有一個我覺得幾有趣功能咧，雖然我用嘅次數唔可以話多啦，咁不過呢個係一個幾好嘅功能嚟嘅。咁就係你係可以拎一張相出嚟啦，即係你可以 cut 一張相出嚟嘅。我之前示範過啦，喺幾個月前嘅 iOS 片入邊。好啦，即係假設我想 send 呢張狗嘅相啦，我想 send 佢個樣，但我又唔想 send 佢周圍呢啲 background 嘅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就可以長撳佢啦，我可以撳複製嘅。咁複製完之後咧，我假設想 send 俾我阿媽啦，我撳貼相咧，咁呢張相就咁我就可以撳 send 啦。咁不過我就而家就唔會 send 啦。總言之，你明嘅，即係就會自己 cut 一張相出嚟啦，後面個 background 係白色啦。不過我覺得一個更加好嘅地方咧，就係如果佢將即係直接 background 都冇埋嘅話，咁就更加好啦。我啱啱先發覺原來我冇錄到音咯，所以我啱啱啲聲全部係。咁同埋而家 Face ID 可以打橫啦，以前咧我係要即係咁樣拎起動起先可以解鎖到啦。咁不過而家咧我係咁樣都解鎖到咯，我都照開到咯。我覺得其實係用途幾大，因為大部分時間我啲片都係用我呢部電話拍啦。而我有陣時即係都係 set 咗佢個腳架嗰陣時，我要咁樣去解鎖啦。咁不過而家就基本上即係咁樣就解鎖咗咯，即係我唔需要特登咁樣將個頭擰去90度，跟住先解鎖到咯。因為大部分時間我拍緊片，我咁樣擺啦，跟住我要解鎖部電話去撳翻個相機啦，咁就唔使特登咯。咁仲有一個 update 咧，就係同你 Apple Watch 有關啦。你會發覺我講好多關於 Apple Watch 嘅 update 啦。咁不過我真係好中意 Apple Watch 啦，而我都好中意 Apple Watch 嘅 update 啦，所以呢個都係我一樣會關注嘅嘢啦。其中一個咧就係你健身嘅 update 嘅。你撳入去健身個 app 入邊嗰陣時咧，你就會發覺佢就多翻個健身記錄，就多翻更加多嘅嘢啦。佢會顯示翻你步數啊、距離啊嗰啲啦。以前你要撳入去睇翻你先見到嘅，咁不過而家就明顯啲啦，喺呢度主畫面見到啦。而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你 Apple Watch 咧，你跑步嗰陣時咧有更加多跑步嘅功能嘅。佢而家會俾你睇翻你嘅心率嘅區域啦，即係佢就會俾你好容易咁樣掌握到自己嘅訓練強度嘅水平啦。即係假設你喺跑咗例如半個鐘步咁啦，佢會幫你分開5橛嘅，佢就會話俾你聽，你可能喺咁多次跑步入邊，你而家跑呢個速度、呢個心跳、呢個嘅時間，即係加埋你成個跑步元素係你去到第幾個區域啦。基本上第5個區域咧就係你跑得最勁嗰陣時啦，而1咧就係最低啦。即係就會可以俾你簡單咁睇翻你跑步嘅強度係點樣啦，你有冇進步到，你有冇跑快到，你心率有冇加速到，同埋你喺你健身嗰陣時咧就睇到更加多嘅資料啦。即係例如你跑到第幾圈啦，我頭先話齋，你個 power 係去到幾多啊？佢會顯示翻你而家達咗標未啊？之類啲數據咧，你可以睇到翻晒嘅。喺跑步嗰陣時，或者做其他運動嗰陣時，咁你可以喺健身入邊就直接喺隻錶嗰度見到晒呢啲嘢咯。咁而健康 app 咧，我係可以睇翻，即係例如對上次跑步啦，喺呢度就顯示翻所有嘅資料啦。我撳更多咧，佢就會話俾我聽我總共爬升咗幾多度啦，呢度有翻個地圖啦。我由呢度跑到去呢度，再翻嚟呢度啦。同埋基本上我心率啦、我嘅配速啊、步頻啊、15分鐘內啊、全部啊，我可以一一睇翻晒咯。分段啦，佢每公里分一次段啦，即係例如喺呢個時間入邊配速幾多、心率幾多、步頻幾多、地圖啦，就係咁多咯。所以變相你可以睇到更加多你自己跑步啊、踩單車啊、游水啊，總之做唔同運動嘅數據啦，係我覺得幾好嘅。仲有一個功能咧，就係可以 set 翻你嘅自定義嘅空間音頻啦。咩意思咧？即係基本上我前排我 download 咗 iOS 16之後咧，佢就俾咗一個提示我啦。佢就同我講，就可以 scan 翻自己對耳啦，就可以令到我有一個更加適合自己嘅聆聽嘅體驗啦。即係基本上我要做嘅就係 scan 翻自己對耳啦，即係 scan 翻我個頭啊，同埋咧就係當你播音樂嗰陣時咧，假設我而家就播緊首歌啦，佢而家就喺呢度下低就播緊嘅，你會見到佢就會顯示翻你播緊咩歌啊，首歌係邊個唱啊嗰啲咁啦。咁呢度就有個 AirPlay 嘅掣啦，假設想 AirPlay 去唔同嘅地方嘅話，同埋最主要咧就會發覺翻，即係佢成個播音樂嘅 UI 咧，即係本身就佔咗呢度好大個方框啦，佢就移咗落嚟呢度下低嘅。咁不過同時我都已經慣咗以前擺呢度咁大個框啦，咁不過就可以喺呢度校翻音量啦，我係要喺呢度撳嘅。咁樣咯，以前係一條巴喺度嘅，咁不過而家就可以自己撳咯。咁呢啲就係一啲我喺今個禮拜download 咗 iOS 16
開始到而家用得最多嘅功能啦，又或者我發覺到嘅功能啦，其實我知係有更加多嘅。而其中一個見大家用得最多嘅咧，就係當然啦，今次 update 可以話係最大更新啦，就係你全新嘅主畫面鎖屏嘅，即係最主要你係可以自定翻，你係可以擺一張相喺度啦，你可以加翻中間加多幾個 widget 啦，即係例如你顯示翻你電量啊、天氣啊之類嗰啲，即係你可以將你張相嘅主體咧就同個時間抽離翻啦，即係就有一種層次感啦。我自己就我冇 set 到啦，因為我覺得呢個 wallpaper 我唔覺得有啲咩問題啦，都係最原始嘅 wallpaper 啦，因為我覺得自己都冇乜必要 set， 即係我有諗過 set 嘅，咁不過我又諗唔到一個好好 wallpaper 去。不過我見好多人咧係真係完全發揮佢哋嘅創意啦，即係就將自己最中意嘅動漫啊、明星啊、寵物啊嗰啲就擺喺自己主畫面度啦，我覺得係好靚嘅。咁不過係啦，我冇啦。其實我係有啲意外嘅，因為我發覺好多人都即係用咗呢個功能啦。咁唔知睇緊呢條片嘅你有冇 set 到呢？有嘅話咧，歡迎你分享下你加啲咩部件喺中間啦。因為我而家都空溜溜啦，明顯地。咁其實除咗頭先講嘅功能之外，都有幾個功能我係幾期待啦。其中一個咧就係 Continuity Camera 啦，你可以做嘅嘢咧就係可以將你部 iPhone 變成你部 MacBook 嘅 Webcam 啦，佢就會自動變成一個高清嘅 Webcam 咯。咁不過而家最新嘅 macOS 就好似下個月先出啦，所以我係未用到嘅。仲有就係呢個嘅 iCloud Shared Photo Library 啦，基本上就係一個俾你我嚟分享相嘅儲存空間咯。咁唔知大家會唔會成日 gathering 會影好多相啊嗰啲咧？我就經常會影啦。咁不過有陣時我就要 AirDrop 俾佢哋啊啲相，又或者用 iCloud link 啊，而個過程絕對一啲都唔簡單啦。分分鐘有啲煩添啊，因為有啲人即係有陣時 AirDrop 又唔 work， 有陣時 iCloud Share 跟住又要啲時間 upload 晒啲相上去個雲端度。咁不過而家有咗呢個功能之後咧，佢係遲啲先有嘅。你係可以有一個高達5個人嘅儲存空間啦，大家可以抌啲相、抌啲片上去，咁就基本上變成一個共享嘅相片嘅雲端咯。我係非常之期待嘅呢個功能。假設呢個功能嚟咗，我可能再拍多條片啦。咁就係咁啦，呢就係一啲 iOS 16我近排一啲最常用嘅功能啦。呢啲功能係絕對唔多啦，我用嗰啲。咁不過我覺得全新嘅 iOS 係真係令到你部電話感覺上有一個煥然一新嘅感覺啦。咁不過當然啦，都係有啲 bug 啦，即係有啲 app 都未完全適配翻 iOS 16啦。咁不過我會想像到遲啲可能隨住時間，隨住一啲 software 嘅 update，佢會有進化啦。咁我要講嘅就係咁多啦，記得撳 like 啦，記得 subscribe 啦，記得撳鐘仔啦。有啲咩片想我拍嘅話，都記得下低留言話俾我聽啦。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